喂 Joshua，我而家喺門口啊，咁點啊？吓？係咪真係得㗎？我好驚啊！咁啊，好啦，我解決咗打俾你啦。100萬，大嗱100萬做啲咩好咧？車，我有啦已經。蝕嘢，只要我攞呢100萬嚟做啲小生意，我諗唔使幾耐，我就可以變到幾百萬出嚟啦。不過點解？好似硬爭嗰啲嘢。Richard， 好耐冇見，我好掛住你。你唔係跟住我 George 走嘅咩？點解翻嚟揾我？估唔到你真係想同 George 一齊，以為我係嗰啲見一個就中意一個嘅人。其實我個心入邊一直都知道你㗎咋。咁點解你走嗰陣講都唔講聲？因為我揾極你都揾唔到啊！我知道係金融海嘯之後，你啲財富好似跌咗落洗衣機咁。洗衣機？財富跌咗落洗衣機，咪即係縮水咯。我知道你有好多負擔，但係我甚咩都幫唔到手，淨係會成為你嘅負累，所以我先忍痛同你講分手，仲講咗個大話，話我要咗第二個咯。Sorry 啊，Lily，原來我一直都唔記得你。其實我今次嚟係有樣嘢想同你商量嘅。嚇？咩事啊？我之前離開你，仲有第二個原因。咩事啊？你講。係我爸病咗。嚇？醫生話係乳癌第4期啊！咩話？乜男人都會話乳癌嘅咩？係啊，跟住要嘅係需要一大筆錢，用嚟交門診費、檢查費、執業費、手術費、住院費、手術費、出診費、同事費、出診費。咁即係話你係咪想問我幾錢？係啊。要幾多啊100萬。Lily，其實你可唔可以講我？但係我又有咩用啫？我要梗係錢。冇錢點用我爸喎？我知，如果你愛嘅話，你就幫我。但係你嘅錢應該留翻俾你自己嘅。唔好但係啊，其實我呢度有張100萬支票，你攞去。算啦，你根本都唔想借錢俾我。唔係，不過但係總之你攞啦。咁多謝喎。我諗我都係夠鐘走啦，我要去探我阿爸。不如我同你一齊去啦。千祈唔好。我阿爸話男人之家患乳癌，好收家㗎嘛。我諗佢都唔想俾人見到嘅。我都明白嘅。咁我就 Richard，I love you。我唔係話好似缺少嘢咁，我終於知啦，原來我缺少嘅係Lily嘅愛啊！Lily，佢同佢男朋友去咗馬爾代夫旅行喎。咩話？我咪個男朋友啊，但我而家喺香港喎，我喺馬爾代夫喎。咁你係邊個？我係佢爸爸，你講佢做咩事啊？廢話，你唔係患咗乳癌住喺醫院咩？你傻㗎，男人點會患乳癌㗎？你阿爸就患乳癌。真㗎？
媽